Hello，我係 Annie 啊，多謝大家再翻嚟睇我 channel 啦。咁如果你哋中意呢一類型嘅 unboxing 嘅影片咧，咁記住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以後咧就唔會錯過任何影片噶啦。咁咧其實咧，你見到呢度有3個盒啦。其實原本咧我嗰日去 Chanel 咧，淨係諗住買一對耳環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我之前有講過啦，我啲影片嗰度咧有講過話，其實我係想買個 classic flap。咁但係因為真係太貴啦，咁同埋咧我真係想遇到一隻自己中意、好中意、好中意嘅顏色，咁先至會去入手嘅。咁嗰日咧咁啱 SA 咧就 send 咗一大堆首飾俾我睇啦，跟住同埋又 send 咗啲 classic flap，佢就嗰日都翻咗好多顏色。咁佢拎出嚟咧，咁其實我係都中意一個好淺今期咧有一 B 咧係一個好似 light purple 嘅。咁佢拎咗出嚟，咁我望咗一陣，連我老公都話好靚喎，即係有少少似香芋紙咁樣啦。咁但係咧就佢係得 lambskin 啦，即係羊仔皮啦。咁我會覺得羊仔皮好 delicate 啊，就好似最好淺色，因為嗰隻真係好淺色㗎。咁同埋最緊要係咩咧？佢係配咗呢個銀扣。咁我個人嚟講咧，就中意金扣多啲啦。咁我掙扎咗好耐，跟住同埋我又望咗一陣喎，跟住我覺得，咦呢個係23cm classic flap，咁大家都知道啦，喺而家價度就係5萬幾啦。咁我就即刻問佢話，咦呢個好似都有mini 個 flap 嘅喎，咁我會擺張相喺度一睇下啦。咁佢就真係攞咗出嚟俾我啦。其實咧當時拎出嚟咧，跟住係好多客人咧都有係好似上次我第一次去 Chanel 咁樣買袋咧，就個個都即刻又想攞嗰個袋嚟睇啦。咁我望咗好耐，連我老公都話：你諗清楚啦，你係咪真係中意呢個色㗎咁嗰啲啦？咁跟住連 SA 自己都話：唔好俾好似有群眾壓力，就會自己其實如果佢真係唔係太中意咧，就唔好勉強自己買啦。咁我都當時一刻即係好似覺得，好啦買啦。跟住但係我真係望咗好耐，望咗好耐。個分支真係靚嘅，但係一嚟可能唔係我最理想中意嘅金扣啦。跟住我覺得佢嗰個粉紫色係好淡好淡嘅，淡到好似有陣時好似有少少白，我唔識講啊。你睇可以睇張相，其實都靚嘅。咁但係可能我始終真係鍾情金扣啦。咁最終咧，其實佢係買翻21A 一個袋，仲要買咗個 mini square。咁不如而家一齊拆俾大家睇，好冇？我就係買咗呢一個都叫做深粉紅色啦嘅 mini square。其實咧呢個係21A 嘅。咁其實我當日買 Coco Handle 啦，同埋呢個seasonal flap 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見到呢個嘅。咁當時淨係可以揀2個嘛，咁我就揀咗嗰2個啦。咁但係其實我都嗰陣時第一下都覺得呢個靚嘅。咁咧，但係就嗰陣時覺得，會唔會好細啊咁嗰啲啦。咁就經過我之前買咗個 Vanity Case 啦，咁原來係重細嘅。咁我覺得呢個應該都 OK，因為我上網睇翻晒啲尺寸咧，其實呢個係同 Vanity Case 個闊度係一樣啦。咁但係其實佢成個型都大咗噶嘛，咁應該係載嘢應該係一樣載到嘅。咁咧我就覺得呢個好靚啦，因為點解我話頭先講咗嗰個粉紫色咧，我冇要咧，係因為我覺得佢嗰個粉紫色，我唔識講啊，好唔 saturate，即係好唔實啊嗰個色，我唔識講。跟住同埋佢嗰個係 silver hardware 啦，即係金銀色㗎啦。咁呢個係金扣啦，我個人嚟講中意金扣。同埋我覺得佢嗰隻羊仔皮咧，佢隻色係比較 matte 啲啊。呢一隻咧係好似靚身少少啦。咁你哋睇到應該睇到啩，係咪啊？咁成件事一拎出嚟我就覺得，真係要靚好多喎咁樣啦。咁我搞笑過，最終咧其實見到我身邊嘅人咧，我諗有成2-3個客咧都買咗嗰個粉紫色嘅，但係最終我係買咗呢一個深粉紅色啦。咁但係我係好開心嘅，因為我同我老公講話，我唔想好似第一次咁樣，因為群眾壓力，跟住又買錯手袋啦。咁你最終又要換啦，同埋你最終換嘅時候又換唔換得啱咧？咁我覺得呢個mini square 就真係好 cute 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我係啱啱先開始買 Chanel collection 啦。咁我係冇呢一個 size 嘅手袋嘅，咁都會想有一個啦。咁我覺得好得意啦。咁同埋今次又加咗價啦。咁你我都真係有懷疑嚟緊又會加價啦。咁你真係唔排除一路咁加，咁其實越嚟越貴。咁我覺得如果睇啱咗個顏色，咁又覺得
因為難得呢一隻皮羊仔皮係即係領身啦，我比較中意啦，咁不如我決定買啦。咁打開俾大家睇睇啊！咁呢個好簡單啦，就咁樣一格啦。咁而家都係啦，已經係變咗一個gold plaque 啦，可以話一個金牌仔啦，咁冇咗嗰個黑卡仔噶啦。咁好簡單啦，咁個用法。同埋咧，其實呢一條帶咧，我有啲幾中意 classic flap 嗰啲咧，因為佢哋帶咧比較粗身啲啊。我而家可以俾你睇下咧，呢一個係Coco handle 啦。其實你可以睇到咧係爭好遠㗎，嗰個粗度。我覺得好似呢個會好似實淨啲啦，同埋如果你因為呢一個 classic flap 咧係冇一個皮嗰個 strap 噶嘛，咁就會粗身啲，應該係會舒服啲嘅。咁係啦，同埋我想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咧，咁樣 compare 下呢一兩個，呢個叫 light pink 啦，呢個叫 dark pink 啦。咁其實嗰個粉紅色都爭好遠嘅。係咯，咁我都可能真係鍾情粉紅色啦。咁我覺得呢個粉紅色幾好舒服啊。其實佢係深啲啦，咁但係頭先我咁講，我就係嗰個粉紫色咧，佢其實粉紫得嚟有少少好似似粉紅嘅。咁我已經有個粉紅色啦，都比較粉嘅粉紅啦。咁不如買個深少少嘅粉紅啦。同埋始終羊仔皮，我就係覺得好似可能深色少少會耐用啲。咁係啦，咁不如我又將我今日所帶嘅嘢喺個 Coco 度就擠晒落去，大家可以知道嗰個擠到幾多嘢度啦。嗱，咁首先咧都係將我嘅 O.K. 啦擠落去啦。其實咧佢呢度下入面咧都有個卡位嘅，即係有個 pocket 仔，同埋後面有個 zipper 啊，同埋後面咧佢都有嗰個蒙娜麗莎嘅 smile 嘅 pocket 喺後面啦。咁其實呢個你可以擠可以唔擠，因為擠咗之後始終嗰個容量一定細咗啦。不過我就中意擠落去啦。咁跟住咧，我又係擠我嘅粉餅啦，我嘅紙巾啦，潤唇膏啦，同埋唇膏啦。咁同埋眼藥水啦，最緊要當然電話啦。因為呢個袋始終個容量唔係咁大咧，紙巾就真係唔好擠最後啱全身咧，可能就會有少少逼嘅。咁咧，最後咧擺埋個 sanitizer。係啦，咁就 OK 啦，啱啱好啦。好得意啊！呢個袋啊，係呢個感覺咧，俾我覺得真係同嗰個盒仔差唔多啦。不過可能我盒仔買咗米色啦，咁但係佢個型都好得意嘅。但係呢個咧，可能呢隻粉紅色就再好似再 Q 啲咁樣啦。係啦，咁咧其實咧，我呢個袋咧就仲有支 cream 同埋 AirPod 啦，咁就應該擠唔落嚟，有少少逼。咁除非我真係唔用個 O.K. 啦，咁就應該擠得落嘅。咁但係係啦，呢個就係咁樣啦，好得意啊呢個！因為咧，我真係係上一次買嗰個盒仔係第一次先買羊皮。咁其實羊皮咧，其實摸落去真係好舒服㗎，即係你會覺得係好嬌嫩、好舒服、好滑咯。摸落去個 texture 係真係好好嘅手感。但係咧就即係我可能會覺得，如果 caviar 就當然真係襟啦。咁但係如果淺色，可能我都會選擇翻 caviar。其實我當時咧係見到佢有都幾多顏色嘅 classic flap。咁佢其實有隻米色咧叫做 beige clear，其實係佢 traditional colour，即係佢黑色同埋個 beige clear 咧，其實係 forever 成日都會出住嘅 classic flap。咁其實好靚嘅，咁但係咧點解我當時會冇買咧？因為咧我睇嘅時候咧已經見到佢一笪仔邋遢咗，咁我覺得好似哇都咁貴嘅袋咁快用一陣就即刻邋遢咗，我即刻有少少卻步咗咯。咁其實但嗰個色都好靚嘅，咁但係我老公都話：咁你其實如果唔係
即係 Classic Flip，我就覺得點講咧？Classic Flip 咧係應該擁有一個嘅，始終好似 Chanel 個品牌呢個係一個好似 signature 嘅手袋啦。咁但係即係要揾啱一隻顏色同埋我諗嗰個感覺啦，真係好唔好啦？咁其實嗰個色都好靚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咁容易邋遢，咁我真係好猶豫，佢應該買 Caviar 定係買 Lambskin 啊？咁我再等下啦，再問下SA 睇有啲乜嘢顏色最適合我啊，同埋即係我諗係遇到你覺得啱就啱啦，即係好似呢個咁樣，我覺得當時真係覺得好靚啊，咁就決定買啦。因為我都頭先講過，因為隻羊皮比較係靚身少少，可能我中意少少靚身少少啦，咁我覺得即係所以值得買啦。咁佢真係好得意嘅呢個，因為我第一次有mini square，可能好多人都有 mini square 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好 cute 啦，咁亦都係啦，呢個咁細嘅袋只係適合我去拍拖啦，同老公同埋去自己同啲女仔 friend 出去食飯，咁就會啱啲咯。如果帶埋小朋友咧，就真係得好少嘅。係啦，咁袋就介紹完啦。咁咧其實咧就係話原本咧我係話買耳環㗎嘛，咁呢個就係個耳環啦。咁我而家都 unbox 俾大家睇下。睇下個啊，幾得意啊！我覺得佢係有個黑色嗰個皮繩啊，穿咗落去，跟住咧就好似有粒珍珠咁喺中間啦，跟住吊咗個 CC logo 喺下底嘅。咁我就冇呢一類型嘅耳環啦，咁就所以就買咗呢個啦。by the way 呢一個咧，其實咧都係算係新買嘅。我係喺8月4號，佢哋就原來其實咧 Chanel 有個 markdown 啦，咁就40% off 嘅。咁但係咧淨係得apparel 即係衫啦、衣物啦、鞋啦、首飾啦，咁同埋啲首飾其實都比較誇張嘅，所以我淨係真係買咗一對耳環，所以當時我冇再影個 unboxing 俾大家睇啦。咁鞋咧就已經咩 size 都冇啦，有啲頸巾啦，咁亦都係冇啦。有嘅，但係其實啲顏色我唔係咁中意啦。咁我最終反而係買多咗另外一對佢最新款嗰啲耳環，咁同埋呢一個啦。咁我覺得係幾特別嘅。咁呢啲圈圈啦，會影到塊面細啲啦。咁我都中意啲大圈圈嘅耳環。咁你話值唔值得去咧？咁同埋，因為我今次係第一次去呢個 Chanel 嘅即係 markdown。咁你話值唔值得去？我覺得今次就普通啦，咁或者可能之前其實可能幾日前已經 VVIP 啊 VIP 已經買晒所有嘢啦。咁同埋我 SA 就同我講話，其實就會比較，如果你係中意買衫，就真係抵好多嘅。咁同埋如果買鞋，當然買到你嘅 size 亦都抵好多嘅，因為真係40% off。咁但係如果譬如呢兩類型嘅嘢，你哋係冇興趣嘅話咧，我哋話其實睇首飾啊，同埋頸巾啊，即叫 accessories 嗰啲。我覺得又唔需要特登排成2個鐘或者個幾鐘，就係買呢樣嘢咯。我覺得普通啦，不過我唔知啦。咁可能下一次會好啲啦。咁或者我今次真係遲咗去，咁我覺得我遇唔啱我想要嘅嘢啦。係啦，咁呢個耳環咧，咁不如我都穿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就係咁樣啦。我覺得幾特別咯，因為我真係冇呢一類型嘅 Chanel 耳環啦。咁我就想試下啦。係啦。咁咧，同時間咧，咁咧 SA 咧亦都介紹咗條頸鏈俾我嘅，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咁插俾大家睇下。好啦，就係呢一個啦。咁呢個幾特別嘅喎，佢咧側邊有個CC logo 啦，有啲水晶啦，咁咧跟住佢就吊咗一條珍珠啦，跟住又吊咗一條皮繩啦。咁其實佢類似可以攬到短到好似 choker 咁嘅，或者揼翻少少落嚟啦。咁我會覺得幾特別咯。我冇呢一類型嘅頸鏈啊，因為咁我平時嗰啲都係就咁一個可能吊墜啊，或者即係一啲咁即係長少少嘅 CC logo 嗰啲啦。咁呢個係我覺得幾特別咯。咁同埋咧有啲即係 choker 平時都偏貴㗎嘛。咁咧呢個咧就相對我覺得都 OK 嘅個價錢，呢個就5800嘅其實，咁我覺得都 OK 啦，特別啲咯。咁同埋佢其實係有金色同埋銀色啦，咁我當然就揀咗淡金色啦。咁其實咧我覺得都 OK 嘅，好似啊 SA 咁同我講咧就話其實都可以襯翻你呢對耳環啦。好啦，咁我等陣戴翻一套俾大家睇啦，呢個就係個頸鏈啦。其實有少少似 choker 同頸鏈咁樣啦，咁你可以攬緊啲又得，攬鬆啲又得。
咁覺得好特別啦，真係有個皮繩同埋嗰個珍珠咧。就其實我之前有問佢想買一條成條都係珍珠嘅，咁啊 SA 就話好似覺得對我嚟講好似有少少成熟咗啲，咁呢個就會特別啲咯。咁同埋又好似 match 翻個耳環啦，又係個皮繩啦，同埋個珍珠啦，咁我覺得會特別啲咯。咁係咯，真係幾靚。又再一次咁講啦，所以咧我就點解講話有一個比較同你熟嘅 SA 就會好啲啦。咁佢就會知道你想要啲乜嘢。同埋之前我同佢講過話，我想要嗰個頸鏈啊嘛，咁佢就會揾翻啲類似，同埋佢會覺得啊呢個可能仲襯你多啲喎，咁佢就會留意你多啲啦。Unboxing 咧就完咗啦，亦都即係 fit 個所有嘢入去啦。咁你問我會唔會買 Classic Flap？咁我諗我都會嘅，始終都係好似 Chanel 一個 signature item 啦。咁但係真係好貴啦。但係我諗我真係好想希望喺下一次加價之前會買到個合適嘅 Classic Flap 啦。有時真係要遇啱顏色啦，遇啱 size 咧，都唔係咁易嘅。咁但係好似我咁講啦，即係其實當你揾到一個合適嘅 SA，佢知道就係你嘅 taste 啦，就好似啲頸鏈啊、耳環啊，都係佢會幫我留，佢幫我揀，佢知我中意啲咩類型嘅嘢啦。咁我相信佢會幫我揾到最合適嘅 Classic Flap 嘅。咁希望喺加價之前可以買到啦。咁係啦，咁你見我近排咧真係好似都好多 unboxing 嘅片出咗，咁我都好尷尬，唔好意思，因為我唔係話等於鼓吹大家去買名牌啦，咁但係其實因為以前我都有好多譬如有啲名牌手袋，譬如有啲 LV 啦，有啲Prada 啊、Gucci 啊、YSL 啊，咁其實有好多其實原來我係買咗都冇乜點用啦，或者即係一啲即係比較耐之前，可能個 size 啊、個 style 都真係唔會點用啦。咁因為以前返 office 啊，會嗰啲比較適合啲啦。咁有啲已經唔係好適合我而家個 daily life 啦。咁所以我就會係諗住賣咗佢，去 create 咗佢一個另外一個新嘅 collection 啦。攞啲錢買咗啲錢，反而去 invest 翻去買翻我而家中意嘅品牌啦，即係 Chanel 啦。咁因為我又覺得 Chanel 好似反而又保值啲啦。你即係見佢不停咁加價啦。即係好似我之前開頭第一條片咧講我買Coco Handle 啦。咁我嗰日同 SA 有傾開偈咧，咁其實如無意外咧，下一季都會再翻嚟㗎啦 Coco Handle。咁但係咧，如無意外咧，真係會再加價嘅。咁你會覺得，咦，其實我係6月先買啫嘛。咁如果你下一次應該21K 應該係9月啦。咁你9月咧又會再加價啦。咁你其實我唔好話你個袋保值嘅，咁 at least 即係原來都慳翻幾千，就即係如果你遇到啱嘅顏色真係有當然。個資金足夠咧，咁就可能會買一啲你自己真係好心儀嘅袋咯。如果唔係，即係再等，有時真係唔知等到幾時啦。咁好似呢一個咁啦，我因為都係冇呢個 mini square 啦，咁我覺得顏色又適合啦，同埋我中意佢呢個真係好靚身嘅皮咧，咁所以就決定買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覺得好似我哇咁誇張嘅，你買咗咁多袋嘅咁，但係因為我真係買咗我之前嘅袋，咁去即係投資翻去我而家中意嘅心儀嘅手袋啦。咁係啦，咁同埋咧，記住留意我下一次嘅條影片啦。咁我覺得大家都好似相識咗我都有2個月啦，差唔多。咁每次條片咧都係 unboxing 啊，同埋講 Chanel 咧，咁可能大家都會睇到好厭好悶㗎啦。咁下一次嗰條片咧，你話有冇 Chanel 咧？咁可能我會攬住啦，或者戴住啦。咁但係咧，下一條片咧，其實係關於愛啦，同埋分享啦。咁我覺得好有意義嘅，我會覺得大家都記住睇啦，我會希望你大家中意啦。咁唔需要成日都淨係 unboxing 嘅啫，係咪？咁希望你大家會中意條影片啦。咁記住啦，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咧，咁就唔會錯過任何影片嘅啦。咁我希望你哋下個禮拜記住留意我嘅新嘅影片。多謝晒，拜拜。